原來我擁有的比欠缺多。正所謂知足常樂，心理學所區分嘅向上比較同埋向下比較，正係常樂嘅關鍵。有啲人成日抱怨自己欠缺好多嘢，經常同人比較，羨慕人哋擁有嘅比自己多。例如人哋比自己有錢，升級升得快，仔女乖啲，生活幸福啲，覺得自己欠缺好多嘢。漸漸呢種唔滿足嘅心態變成習慣，令到自己越嚟越唔滿足、唔開心。而家不如我哋做一個練習，如果你鍾意，可以合埋雙眼，畀自己靜落嚟，數算一下你擁有嘅嘢，例如係一份穩定嘅工作、健康嘅身體、齊整嘅家庭等等。亦可以係一啲小事，好似啱啱睇完一出好戲，飲咗杯好香嘅茶，同好朋友聚舊等等。用心咁數一數，數數下，你可能會發現你擁有嘅比你想象中多好多。試下帶住感恩嘅心，為你擁有嘅嘢感恩一下，感受住呢種滿足嘅感覺。好，練習結束啦，你可以帶住呢種滿足嘅感覺，繼續做你要做嘅嘢。多啲數算你擁有嘅一切，帶住感恩、滿足嘅心過日子，生活都開心啲啦。半杯水係半空定係半滿，存在你嘅一念之間。